港同埋加拿大總公司嘅副總裁，好犀利啦！但係佢都轉咗跑道，好犀利。咁咧就喺金融精英咧做人生教練啦。咁鐘老師咧佢嘅賦能哲學啦，佢而家咧就唔使再幫人去揾錢啦，管理佢啲財富啦。佢而家咧係幫我哋更加多嘅伙伴咧係打造贏家嘅人生。前金融專才啦，同埋健康產業嘅領航者，仲有社群 IP 嘅 Uncle Six， 而家好 hit 嘅就係創辦人啦。佢會用實戰嘅證明啦，點樣係金融嘅思維咧賦能咧健康嘅事業喎。精準係捕捉大健康嘅浪潮，60歲就活出超然嘅狀態，大家睇得到㗎嚇。健康同埋財富兼得，同埋享受人生，實踐佢嘅智慧。咁咧，我哋有請鍾志斌先生咧，用20分鐘嘅分享，由自我增值去到成就他人嘅戰略轉型，點樣借助健康趨勢打造可持續嘅事業平台，成就贏家嘅人生，掌握健康財富雙贏術。有請鍾老師。一位好嘅講者咧，都係要有好嘅觀眾同聽眾。咁啊，所以今晚咧，大家嗰個全程投入，頭先我哋睇到咧，係非常之即係好嘅。咁啊，非常之係值得咧我哋更加落力去同大家去講。嗱，首先咧，你頭先有冇發覺咧？其實頭先阿 Candice 講嗰個 part 嘅重點咧，就係點樣我哋抗氧化。抗氧化原來身體被氧化咧，佢嗰個嘅後果就係好嚴重嘅。但係我哋都係好幸福咧，就 New Skin 公司研發咗咁高嘅科技，頂尖嘅科技，全方位嘅狀況都可以有一個解決方案。而解決方案咧係好精準咁樣咧，係幫助我哋提升健康，係咪？好啦，咁我呢一個部分係講啲咩咧？咁啊就係想同大家講下咧。咁我哋抗氧化嘅話，我哋想知道我哋嘅身體究竟我哋嘅健康程度去到邊度，或者我哋嘅日常生活習慣、飲食習慣、睡眠質素、壓力嘅承受多少啊？會去到俾我哋一個嘅咩嘅指數？而呢個指數亦都，如果大家有食開 supplement 或者係食開邊隻牌子都好，究竟個 supplement 喺我哋嘅身體上係咪可以發揮到效果？係咪物有所值？等等呢啲咧？今日呢個部分都係俾到個答案你哋。我哋睇到個頭先我哋呢個 Prism.io 啦，就係一個如果英文叫 Truly Intelligent Wellness Device， 即係話一個智能健康一個檢測儀。好似咧一個 hockey mug， 即係一個冰上曲棍球嘅一個波咁樣嘅啫，咁細嘅啫 ，pocket size 啊。一陣間新嚟嘅朋友或者未試過嘅咧，一陣間可以咧15秒就可以 test 到你嘅健康狀況、營養嘅指數啊！呢個係有好多科研實證，就唔係話你話係就係唔係。頭先咧，阿 Candice 講咗咧，其實公司好多研究報告同埋係實證科研嘅 paper 係 being endorsed by the third party， 所以係好有信賴度嘅。好啦，咁我而家講咧，就係我哋話度身制定咗之後咧，我哋仲可以有一個嘅解決方案，即係俾到一個solution 你哋。頭先有冇記得Candice 咧就有一成合作科先。你成日掛住科啦，我話俾你聽。頭先有錄影有圖有真。有圖有真到。記住係幾多點幾多分啊？係前面快咁啊！頭先我講嗰張 slide 咧，就係話香港綜合營養保健品連續2年攞咗第一。我想補充少少，就係 Euromonitor 俾我哋。Euromonitor 咧係喺市場上一個好有權威性嘅調查公司同埋評級公司。咁仲有點解咩叫第一咧？佢用咩 criteria 咧？就係銷售額。咁講咗俾我哋聽乜嘢？數字就係講解釋咗一切，即係話好多嘅俾好多錢落廣告嗰度，唔同牌子你翻到去又有咩嘅英文嘅字母嘅組合嘅牌子，或者咧有個係電視紅星嘅家族又出一個牌子等等都好。綜合營養產品保健品嘅銷售量，我哋係連續2年第一，即係代表有口碑。因為有口碑你先會翻單，你先會轉介人。你係用咗一次係一個銷售。你介紹到俾朋友，你再嚟翻單，你就變咗係有一個信賴度。但係如果佢將你傳出去咧，呢個建立咗一個品牌。
，New Skin 就係一個 Farmers 係一個好出色嘅品牌，係咪？好，咁啊仲有啦，頭先嗰係本地嘅啫，嗱呢個咧，呢個係全球啊，全球係咩咧？就係話 Beauty and Wellness Device System， 我哋所有喺我哋整呢個洗面機啦，同我哋皮膚做運動㗎啦，通淋巴㗎啦，醫痛症㗎啦，改善痛症咧等等呢 Beauty and Wellness 兩方面兩個 criteria 等等嘅 device 咧，喺全球連續係呢個2年啊，連續2年啊，係全球排名第一。呢個亦都 in terms of revenue， 又係代表咗乜嘢？代表咗口碑啦，代表咗有用啦。冇用嘅話，你點會翻單咧？或點會傳出去咧？其實呢啲等等都證明咗一切㗎啦。所以係嚟市場嘅領導者啦，我哋。OK， 15秒改變人生就係咩咧？呢個咧就係點解我哋改變我哋人生咧？我哋可以好精準咁樣知道我哋嘅nutritional health level。我哋抗氧化指數點樣去好啦？攞之後我哋點樣去改善啊？改善就係頭先我哋有好多嘅方案啦。一陣間我仲大家咧再講講你嘅飲食習慣、身體嘅睡眠質素同埋你嘅每日嘅生活習慣都有影響嘅。有冇食 supplement 食咩 supplement 都會有影響嘅。好啦，點樣運作先？其實咧個道理係咁嘅，佢係好高嘅級數嘅 science， 佢就用光譜嘅原理。咁咧就有高光譜，咁就係將我哋一陣間會試咧，就係你擺喺手指，第二嘅你嘅食指擺落去15秒。咁喺嗰個高光譜嘅運作底下咧，佢就打入去我哋皮膚嘅即係裏邊。咁你皮膚咧，啲光譜又反射翻落去呢一個嘅 device 嗰度，咁啊 Prisma嗰度。咁咧就會係有啲咩咧？喺呢個高光譜吸收裏邊，佢係有做咗2100萬個數據啊！喺過去20年累積咗，因為全球大概100萬嘅 members 會員。咁呢2100萬咧，佢就攞20萬嘅數據出嚟咧，就喺呢一度去經過15秒嘅運作，犀唔犀利啊？呢個係差非常之高嘅科技。好啦，咁啊佢打入去又反射翻落嚟，佢就用人工智能 AI 運算法。運算翻出嚟咧，你有咁嘅質素，皮膚係咁嘅咧，就係有呢一個嘅 color zone 同埋個分數。因為佢有一個好大嘅 data 啊嘛 ，database 係。咁你話其他嘅公司有冇？係冇嘅，係冇嘅。你去 Donkey 啊，你去淘寶啊，你抄雲咧，佢都有一隻嘅 device， 但係佢冇2100萬嘅數據，冇20年，點儲20年？咁係咪我哋一路都領先㗎嗰個市場啊？然後咧，我哋仲有一個拉曼數據庫，就係我哋嗰2100萬個 data 啦，得唔得？呢個真係唔係咁簡單啊！我話千祈唔好話，你話係，我話係就係㗎啦。即係因為我有數據支持，你做咩又要講咩有論據㗎嘛？即係我哋做投資都係咁㗎嘛。啊，咁啊好啦，你嘅健康營養指數點咧？包括你嘅運動啦、抗氧化壓力啦、氧化壓力啦，因為你做幾好嘅運動，你幾健康嘅飲食。你幾 discipline， 你都係氧化緊嘅，被氧化緊嘅嚇，你都係俾人即係俾啲自由基啊侵略緊嘅。咁我哋點樣可以有一個延緩衰老、保持青春活力咧？好啦，嗱呢度咧我就好中意呢個嘅即係佢呢個嘅剖析啊。呢個剖析係咩咧？啲數據邊度嚟嘅？嗱唔係話有，你話係喎啲數據咧，4個 criteria， 佢喺2100萬數據裏邊咧就 test 到我哋啲人咧有冇食煙。你嘅脂肪高唔高 ？BMI 越高，你咪脂肪比例越高咯，係嘛？你食蔬果同埋即係蔬菜水果啦，係2份啦，即係每日2份或者少過嘅。呢個咧保健品係從來唔食嘅。啊呢班人每日有4個呢個特質嘅，咁啊代表咗乜嘢？呢個 color zone 咧，紅色就係最低分，紫色就最高分，紫色就最健康啦，抗氧化指數最高。你呢個咧就最低，咁啊代表咗咩啊？係好 make sense 嘅喎，因為你4樣嘢都唔係咁理想嘅話咧，你就會好多人嘅紅色嘅指數係好高。嗱唔好話一定係後生嗰啲，你就會係呢邊唔係嘅。後生嗰啲我 test 過啦，我最近攞住呢2個禮拜咧，有好多咧好年輕嘅，佢係紅色嘅喎。點解咧？功課壓力啦、夜瞓啦。夜瞓啦，或者唔係咁discipline啦，年紀越大越唔 discipline， 而家都60嗰個好鬼 discipline， 嗱真係好 make sense 㗎呢個，咁所以就有咁嘅結果。好啦，咁佢咧就再去 test 啦。好啦，另呢班人咧有啲咧好啲啦，佢就唔食煙嘅，但係呢3個都唔係咁理想嘅，會發生咩事？仍然紅色好高，但係
少咗啲，矮咗啲呢度，呢度開始多翻少少，多翻少少。咁啊，仲有一個咧，佢咧就係 BMI 佢嘅即係話脂肪比率都係低啲嘅，呢班冇咁肥嘅。咁有兩個正常，兩個好嘅，兩個冇咁好嘅，係咪？你記翻啦，記住嚇，而家嚇大家短暫記應該 OK 嘅，你哋點啊？記到呢度咧就係開始紅色係少啲，橙色咁啊，呢度又高翻啲嘅喎，係咪啊？唔得，我做俾你睇下啦，張咁嘅。好啊，跟住佢原來話咧，就如果係脂肪高嘅話咧，咁我哋嘅 scanner 即係我哋呢一個 BMI 嘅前一代就係頭先呢一隻都係測呢啲嘅抗氧化指數嘅，就會咧係偏低嘅。如果你嗰個嘅係 BMI 咧係身體脂肪咧係低啲嘅咧，你嗰個抗氧化指數高啲，即係越健康嘅。呢個亦都係有數據嘅。好啦，咁啊然後咧有3樣嘢你係叻咗嘅。即係3樣個你都係你蔬果咧，你食得係多好多，係4至5份嘅一日嘅。咁你好明顯紅色少咗，橙色又開始翻得多啲係 shift 咗過嚟啲都黃色落，因為黃色綠色都有進步嘅。啊，咁我哋嘅 target 就係 go blue 嘅 ，blue 咧就係合格 ，purple 咧就更加好，明唔明？咁你更特別睇到呢啲係明顯又高咗嘅。好啦，到到我食埋 life pack，每日食1次。咪少次，呢度係咪少咗好多？係睇到紅色起碼脫離咗好多。咁跟住咧，哇，藍色好明顯高咗，紫色嗱好得意喎！我真係因為我最有感受啊，因為我試得最多。紫色每個色其實有3格嘅，1格、2格、3格。其實最緊要 colour zone。咁當然啦，如果你紫色1格、紫色2格、紫色3格咧，個分數越嚟越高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總之你唔好理啦，總之喺個 zone 嗰度咧，你已經係就代表咗你係嗰個抗氧化指數嘅高與低啦。咁所以 Go Blue 我哋嘅目標嚇。OK， 咁啊2次啦，嗱呢度係1次，呢度係2次，有冇發覺嗰個唔同啊？啊點解 ？OK， 得 OK。喂，點解一撳咗去一步到位喎？真係。OK， 嗱呢個係1次 ，Life Pack 1次，呢個係 Life Pack 2次，係咪睇到 shift 咗過嚟呢度啊？好啦，呢個實證咧，你想象一下，我哋有2100萬呢個數據，用20萬個嚟做呢個 calculation 咧15秒，咁然後咧你答到出嚟嗰時，你俾你嗰個 colour zone 係咪好精準先 ？This is a science， 即係我一樣係越明白嚇，接觸佢多咧，你就明白對人都係嘅，你接觸佢多你明白。好啦，呢一個係咩咧？根據咧你嗰個數據啦，就係有營養補充品啊，咁啊就有即係會有唔同嘅結果啦。咁咧最緊要咧就係透過咧點樣一個健康嘅形態嗱，當然唔係單食 supplement 嘅，記唔記得有4個 criteria？即係你又唔好食煙，又唔好食二手煙，然後咧你嘅脂肪要減低啲，咁加上咧你又食蔬菜水果係多4至5份，然後食埋 Life Pack 2個4樣嘢加埋一齊咧，你就會啦。咁當然啦 ，Life Pack 咧仲有 U-Span 就係 Life Pack 嘅升級版啦，咁啊更加全方位保護啦，等等呢個。所以咧，我覺得咧呢個真係一個全方位嘅配套啊。首先佢解釋咗咩叫抗氧化，咩叫氧化，點樣叫抗氧化，跟住佢俾到一個 device 你 test 咗之後咧，佢俾埋一個後續嘅解決方案。This is 我覺得係 seamless 啊，即係話無縫啊，係一個係好完美嘅一個組合嚟嘅。好啦，咁我哋覺得咧就呢我中意呢個啦，呢個係革命性嘅，因為係改變下我哋嘅生活習慣啊，係改變晒我哋嘅即係嘅生活嘅形態啊 ，nutritional wellness 啊嘛，係嘛？咁所以咧就仲有你睇翻個 demand is undeniable， 即係話咧嗰個嘅其實咧你睇到咧嗰個嘅需求咧係真係咧係擺喺我哋面前，因為我 test 咗好多人咧，大部分嘅人啊，即係 mass market 嚟講咧，超過7至7至8成咧，佢係喺紅色、橙色、黃色同綠色嗰度。blue 同埋即係唔好食 supplement 啦，或者唔知佢食咗咩牌子嗰啲啦，佢覺得 blue 同埋 purple 咧係比較少嘅，咁即係話咧，我哋好多係改善嘅空間。咁好多改善空間個市場，即係我嗰陣話數據，因為我又係呢個投資金融專才啊嘛，咁咩都睇數據㗎嘛，數據就説明一切啊嘛，所以嗰個市場空間非常之大，因為好多人要需要等緊我哋去改善。